Hello， 大家好啊！中山石岐妹圈圈帶你睇靚樓。咁今期呢，我哋嚟到嘅係港口嘅呢個地王中心地段啦吓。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呢，就係見到咁熟悉嘅環境呢，就係呢個中海世紀匯。咁之前呢，睇過我片嘅朋友都知道噶啦，我介紹過中海呢係我哋央企之一嚟嘅吓，可以見到成個屋苑嘅質素啦，咁靚啦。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呢，主要係呢邊嘅公寓，咁呢係2房嘅單位，而家嘅銀碼係45萬嘅。咁佢主要嘅特色係咩呢？就係咧複式裏面咧可以有2個衛生間嘅，即係上下各一個。咁呢個業主嘅設計咧真係非常嘅精心啦吓，包括咧呢間屋咧住咗咧10次都唔到嘅，真係話可以講話全新嘅單位展示俾大家吓。而且成個屋企咧已經係用咗好多嘅呢啲嘅精心嘅佈置啦，門啊同埋嗰啲牆身啊，全部都油過晒嘅，真係好靚噶啦吓。喺介紹呢個單位之前呢，我哋先睇下呢個屋苑嘅環境情況。咁呢邊過嚟咧可以見到啦，呢邊有啲跑道啊，同埋一啲康樂設施嘅。呢個位置咧就供你去做一啲簡單嘅運動。咁呢邊咧可以見到咁舒適嘅一個草坪啦。我哋呢度每日都會有專人嘅打掃啦吓，喺呢度咁咧就可以供你喺呢度放鬆啊，甚至有啲朋友咧中意養下狗仔啊咁樣撩下狗仔出嚟玩下，咁都幾好嘅。咁喺嗰邊過去咧，就係一個2分鐘嘅路程到達萬文匯呢個大商場噶啦。咁呢個商場咧真係衣食住行咧樣樣都有齊晒噶啦，包括過條馬路過去咧就係搭翻巴士咧翻到香港嘅市區都係非常方便嘅。去到深圳灣嘅關口只需要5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噶啦。包括咧去到深圳嘅地方嘅話，如果係到寶安嘅話咧，都係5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寶安噶啦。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可以見到啦，門前嘅1、2、3座樓咧都係公寓嚟嘅。咁呢邊有個門口入去就係住宅嚟噶啦吓。咁今日呢個單位咧，我哋呢邊咧仲可以望到，唔單止係望到遠處嘅景啊，因為佢係16樓嘅鳳凰層。遠處嘅景咧有我哋嘅東區啦、石岐區啦、五桂山嘅山脈都可以見到喎，咁靚嘅一個視野，而且咧樓下仲要可以望到泳池添，淨望泳池嘅，係咪好期待呢？咁而家先講住咁多先，而家上去睇樓。Hello， 我哋上到嚟咧，今日呢間屋咧可以見到啦，42個方嘅3房戶型。即係呢個中海世紀匯裏面嘅單梯嘅呢種戶型啦吓。我哋先嚟呢個客廳睇下先。咁而家呢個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啦，佢係做咗客廳嘅。實質呢度咧，開發商佢可以做到當時嘅交付標準俾你咧，就係關起呢對門就可以做成你嘅另外一個房間。咁你話如果唔需要咁多房間嘅話咧，完完全全咁開闊嘅一個客廳俾到你啦。而且咧，今日呢個業主咧，佢係喺美國居住嘅，所以好少翻嚟住嘅情況下咧，咁但係咧佢都整到間屋好靚噶啦吓。佢將原先嘅呢個牆身啦，完完全全而家整咗呢個藝術漆嘅一個裝置。咁呢種藝術漆咧，佢有幾個好處嘅，咁就唔會發潮發霉，而且咧一抹就可以乾乾淨淨噶啦。搞衛生嚟講，電視咧都好見到啦吓，裝咗一部咁大嘅電視啦。而且全個梳化咧都係新框框嘅，南向嘅呢個陽台可以見到啦吓，可以望到咧我哋東區啦、石岐啦，呢2座嘅高樓啦，以及咧仲有五桂山嘅山脈都可以見到嘅，所以呢個景咧視線都係好遠嘅。咁樓下咧仲望到嘅就係我哋嘅泳池景啦。咁今日呢層樓咧係16樓嘅高層鳳凰樓嚟嘅，特別靚，因為佢唔屬於頂層就係17樓嘅。咁而家咧，我哋再入嚟睇下呢邊咧。原先個開發商咧，佢想呢個位置係做呢個嘅電視位置，但係而家咧拓展出嚟之後，可以見到啦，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餐廳位置啦。咁仲有小米冰箱，以及咧你可以見到啦吓，即係業主翻嚟呢度住咧都唔超過10次啊，可以見到基本上係全新嘅一樣俾到你。呢邊就係好熟悉嘅徐匯3件套，可以睇翻啦。呢個位置咧，佢仲裝埋一個呢個叫防盜門啦，不鏽鋼嘅防盜門。咁入面呢層咧做埋呢個紗窗嘅，咁就防蚊。而且咧就如果你覺得夏天啦，特別是要通風嘅感覺嘅話咧呢對門咧就可以開住，咁就關起呢對門咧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噶啦。呢種戶型係好好嘅。咁而家我哋嚟到我哋嘅衛生間位置睇下先。衛生間位置呢度咧原先嘅一個中海佢嘅交標咧係將個馬桶咧係
鑲喺個牆上面嘅。咁而家咧業主咧係自己改造咗換咗一個好靚嘅呢個品牌啦，見到莎士比亞咁樣嘅品牌嘅一個馬桶，咁咧就放喺度。咁之後咧就即係呢個位置咧，即係大家去上衛生間嘅時候咧，基本上係感覺到呢個舒適感嘅。咁呢度咧就係呢個洗手台啦，以及呢度咧淋浴房區域呢邊咧，佢就做埋即係呢個嘅呢個推拉門咧，空間係好節省嘅。原先嘅開發商嘅交標咧就係嗰個門咧就要響入面開，所以個空間利用率咧就唔係話特別之完美。咁而家由呢個業主改造咗之後咧，一切都係按照翻我哋舒適嘅一個情況嚟去實際咁去俾你去有一個舒適嘅體驗啦嚇。咁包括呢個樓梯咧，佢都重新做咗一層油漆嘅，成個你可以見到成個嘅光感啦，都係特別好嘅。咁呢度就係一個中空嘅位置啦。咁特別是有個驚喜喎，一般咧如果你住複式嚟講嘅話，就係好驚一樣嘢，就係2樓有冇衛生間呢？因為有啲朋友考慮到半夜可能要去廁所呢樣嘢或者平時要去衛生間呢樣嘢唔係咁方便嘅話，咁呢度呢，我哋呢個房間呢就有個小驚喜嘅。咁業主呢都有呢一層情況去考慮，所以呢，佢就做咗一個衛生間喺2樓嘅位置。呢個真係基本上喺咁多戶當中呢，我都係第一次見嘅，而家仲要攞出嚟賣添。呢度咧，佢仲2樓位置做埋呢個智能馬桶嘅，呢個真係基本上屬於個人專屬噶啦。咁入面嘅呢個位置咧，仲做埋洗手台，關起門出嚟，喺呢度可以出嚟噶啦。成個設計都 OK。咁有啲朋友佢話擔心，咁通風會唔會冇咁好咧？咁呢個位置咧就裝咗呢個排氣扇。專門係解決呢個問題嘅，而呢條管道咧係連通1樓嘅衛生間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完美咁解決到啦。咁有啲朋友佢話，如果裝咗呢個馬桶之後，咁會唔會成間房咧？咁如果我真係要瞓覺嘅話咧，就冇咁實用。咁如果你咁講嘅話咧，就可以買一張嗰啲梳化床咧。如果一般嚟講係翻嚟嘅話，2人居住啦，咁有啲時候親朋戚友過嚟探你嘅話，就呢張梳化床。展開咁就可以拓展成一張床，咁就可以俾佢哋過嚟玩嗰時候咁樣瞓噶啦。咁呢個位置咧，甚至咧呢個儲物間你可以加埋個鋁窗，咁咧就收拾起身會更加好咯。咁就3部咧交標嗰時候咧就係格力空調嚟嘅，可以見到保存得非常好。包括咧即係走廊位呢一欄全部都係衣櫃嚟嘅。全部都係好實用，所以房間咧你可以做到啦即係你基本上就唔使擔心話房間位置要設計呢個衣櫃啦。咁最後嘅呢個主人房啦，你可以見到啦，都係1.5米嘅雙人大床，再加一部細細地嘅電視啦，以及咧都係呢邊咧都係望到我哋係好靚嘅出面嘅呢啲更遠更闊嘅視野，因為呢個係高層嚟嘅。咁今日呢間屋啦，啱啱都講及啦，業主係因為咧佢喺美國啦長期居住喺美國，咁咧就好少翻嚟中山呢邊嘅，所以先忍痛割愛咁樣掉出嚟攞嚟賣啦咁而家嘅價錢嚟講咧，銀碼咧就去到45萬。咁原先佢賣翻嚟嘅時候咧就接近咧係60萬嘅，而家咧就45萬，所以咧歡迎一啲朋友，如果你鍾意嘅話，就約我去睇呢個單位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